呢度有個石亭啦，叫做石房啊。倒過嚟啦，停，夠綠啦，喺邊啊佢哋？去咗邊啊佢哋？唔見佢哋嘅？後面咯。仲未捨得過嚟啊？咁啊呢度有個，呢個牌匾有啲咩喺度噶？呢個匾有啲咩㗎？呢咪頭先嗰個咩啦？嗰個咩龍鳳嗰個棵樹咯。入嚟嗰個龍鳳嗰個。呢棵樹勁。石房啦，地下好靚㗎，有啲石凳啦。咩人攞嗰隻啊？頭先我哋喺入邊食完甜品啦，呢個石房啦。